明嘅出線。但係如果打和咧，即係攞得1分嘅話，即係大家失咗2分咧，個形勢係弊啲啦。咁所以對於佢嚟講係必定係背水一戰啦。咁啊，但係咧李朝都追到。哎呀！呢個波減緊嚟，楊鴻輝排波第2波，哎呀攬翻出嚟，再射單 Q， 咁啊結果咧呢個波都係入唔到啊！咁啊雖然咧中國球員個波入咗8界，咁但係嗰邊個旁聽係完全冇事㗎，咁啊于大寶都指住咁大都冇用。開燈會唔會好啲啊？即係可能比賽前要做嘅嘢就幫啲大聲公叉翻電啦。其實呢個應該係前一晚要做嘅，不過今朝先翻到香港，所以我啱啱先記得呢件事。鼓啊、成啊嗰啲都會 depends on 今日，即係 depends on 邊一個場地而去帶翻相應嘅嘢啦。即係好似啟德咁樣，其實我哋仲有一個再大啲嘅鼓嘅，但係我哋預計今日應該係帶2個鼓去就夠㗎啦。其實通常我哋有2個篋啦，咁呢個就係最近先分開嘅。咁一個就係負責做掛旗，即係掛喺度嘅旗嘅一個篋啦。然後另一個篋就係我哋攞嚟揈嘅旗嘅。咁呢張就係上一次我哋 base on 好多十年前嘅嗰一張香港隊加油嘅嗰張 banner。係啦，咁我哋當日就喺啟德嘅時候，就擺咗喺啟德個看台上邊啦，咁就俾球迷可以自己喺個旗上面去寫自己想寫嘅嘢，咁就叫做可以多一份意義咁樣咯。好似上次喺孟加拉，李小恒入咗3球反級咗之後，咁就整咗張今晚打老虎嘅李小恒。你講埋先。係咁多啦，依家。係啊，佢話。呢個就係我哋隨時 match day 幫手車白紙嘅司機。大家好，我係阿奇。係阿奇。呢個係咪就係你嘅晚餐啊？係，問下今日嘅第一餐，因為今朝7點先放工，飛咗14個幾鐘翻嚟，7點鐘放工，瞓醒覺3點鐘，跟住你就嚟咗。我哋見證咗歷史啊！嗨，大家好，我係翠妮 Karen。依家咧，我係一個人行緊過去啟德體育園。其實我今日係同 Moment 睇過。港足呢件事就我覺得喺個網都好少人留意同埋睇啦。咁我就喺度諗，我作為一個女性嘅球迷可以做到啲咩？因為嗰陣我喺 YouTube search， 可能拍片嘅得 Coleman 仔，其他都係一啲好少 edit 嘅一啲叔叔嘅創作，或者剪翻一啲賽事精華出嚟咁樣。跟住我就覺得，如果其他 content 即係吃喝玩樂啊，或者行山啊，已經好足夠嘅時候，呢方面反而冇人做，仲要係冇女仔做，我就覺得我可以將我自己識或者有興趣嘅嘢擺落去咯。
快打俾佢啊！你打俾佢啊！你會員。哦，呢個係呢個係咪就係呢個？我超嘅名啊，就係呢度。作進一步檢查，多謝合作。可能晏少少咧，啲 helper 咧會幫手揈旗嘅，咁可能我哋一陣間會做少少彩排咁樣咯。咁依家都係做一啲準備嘅工作，見嘢就做啦，都冇乜話好仔細大家分配啲咩嘅。因為 keep 住都唔係話好賺到錢，即係錢係擺得勁後。set 俾自己嘅職責就係將一啲最精華嘅嘢，或者我同埋其他球迷嘅反應，或者場邊發生嘅得意嘅嘢，我就剪埋一齊。咁啲人就覺得哇，喺 YouTube 睇完覺得幾好睇，就可以去現場度睇波咁樣咯。我通常都係現場噶嘛，但係我翻到去睇啲新聞嘅相或者片，我覺得哇好癲啊！仲係一班紅衫嘅人喺度嗌 We Are Hong Kong，係好特別。所以我好明點，即係個4-5萬人點樣嚟，就係見到呢啲片就覺得哇好正，都會想入嚟 feel 下咯。喺球場呢個少少嘅空間，呢個10分鐘先可以講到自己仲係香港人嘅呢個身份咯。And so Afghanistan hasn't qualified for a major tournament ever. And Hong Kong， 我哋喺香港係好難出行噶嘛，嗰陣即係話好嚴格咁樣控制住。咁其實呢啲咁嘅措施咧，好難令到我去出去睇波嘅。嗰個6月咧，其實就係香港隊踢嗰啲亞洲杯外圍賽嘛。咁我覺得我應該要試下去參與下啦咁樣。咁我最後就去咗印度。即係我自己會諗，咁其實係咪應該都有啲喺印度嘅香港人會出現呢？但係結果就淨係得我一個咯。咁我有心理準備嘅，即係我一個人要同佢哋對冚㗎啦。反正個場就係其實冇乜人嘅，其實好靜嘅，turnout就真係。咁我嗌呢啲球員一定聽到嘅，出發點就一定係要球員或者嗰個團隊聽到，我要俾到個力量佢哋。咁擔心印度嘅都係衞生嗰啲嘅啦，恒河水喎幾勁啊！唔知點樣用手就搞嗰啲辣絲定乜鬼嘢，我唔知啊，嘢飲咁樣啦，安全地翻到香港，呢個係重中之重。因為我哋排住先，我想排完之後就走。好凍啊！點解你仲可以短袖衫嘅？有啲人咧係會問點解我唔收錢啊？即係可能有啲人話咁我收錢俾咗錢嗰啲人先有咁樣。3張得唔得？好啊，可以啊。唔該晒 thank you 啊！你話希望我陣間係如果佢可以嘅話，就叫佢陣間，跟住佢就可以喺電視機見到。好啊！一講錢咧，我就覺得
好似有商業化咗。你可以喺度等我哋幫你搣都得，係啦，你喺度企喺度1分鐘都可以。最麻煩就係成日我出嚟要排嗰時，咁可能我真係一個人 handle 唔到。唔係，係因為而家呢個狀態好多人，都揾咗好耐先揾到今日個6個 helper 咁樣合照。我唔係明星啊，但係。Sorry， We are Hong Kong。都有人應嘅，但係呢陣間喺裏面。香港對新加坡呢場比賽係我睇咗香港波咁耐以嚟，我由13年開始睇香港波，最重要嘅比賽係呢一場。對上一次入到亞洲杯係好彩，如果我哋有多一次連續第2次打入亞洲杯嘅話呢，就係個實力喺度。係啦，真係有一個，我哋係有咁嘅實力。左腳高波位咪出得頂到啊！方炳佳啊！哇！呢個波真係艾華頓俾個波入嚟好靚喎！正方炳佳又企喺個位靚位，頭槌一頂之下，對方門將馬布特雖然拍到啊，但係都入網啊！1-0啊！咁我哋係領先咗一段長時間㗎嘛，就會諗係咪又可以出線啊？大家都可以睇到呢個出線嘅時刻啊！但係又另一把聲就會同我講就話：哎呀，又唔好諗得太樂觀。亦都見到顏爵彬啊，開始有啲，哎呀，呢個波頭高咗咁樣甩埋嚟啊，慘啦！我仲覺得有得追㗎，但係最後都見住一球球咁失去啲機會就哇，好心痛咯，就覺得唔好真係最後啦嗰種好少少絕望嘅心情咯。翻走，仲有遠處位置，以航分迪左腳眼角，哎呀2-1，咁而家一來一回又爭好遠啦，我哋由領先變成落後一方，咁而家開去到輸咗2球之後，就開始真係要諗，我哋追唔追到？我哋係咪真係要出局啦？最後啦！當然換人反應是否太慢呢？一定係賽後啦，所有嘅討論區啦，所有嘅球迷啦，大家咧就茶餘飯後嘅一個討論嘅話題嚟㗎啦。即係睇咗咁多年港隊都係咁話㗎啦，你港隊永遠你對佢有期望嘅時候，佢就會閪俾你睇。踢完波嗰一晚或者嗰2、3、4日咧，都係好唔開心咯。我係有諗過究竟下一次出線係幾時咧？但我估計唔到，30-40年之後先至再入到一次，咁我其實已經係退咗休㗎咯。可能我會希望只係等多1-2屆就有機會再入到，咁我都仲有精力去睇比賽，可能更加多人到時又可以感受到我哋喺24年感受到嘅嗰種喜悅。我覺得以後嘅自己都會盡力支持香港隊嘅，但係你話係咪毫無保留呢？我有疑問嘅，因為我都會驚我以後嘅生活係有其他可能家庭嘅因素又好，可能係事業嘅因素都好，未必可以好似依家咁樣咁全力去支持。我會想盡力撐咯，我唔想放棄呢個香港隊咯。我今日有一樣嘢好開心嘅，
就係見到有咁多球迷入場睇我哋港隊嘅國際 A 級嘅比賽，係咁多年以嚟係好少可發生。我希望呢個熱潮唔好因為我哋香港隊今年出咗局就從此終止咗，我哋唔想再有下一個冰河時期，好唔好？希望大家將呢一份熱情、呢一份嘅熱心、呢一份熱血，繼續由2025年延續到落去2026、2027、2028。其實點解成日都係有成績，然後先話我支持香港運動員，而唔係反翻轉頭我因為支持香港運動員，所以佢有成績，所以我更加支持。夜波沙地見，和波印度見，輸波港超見。冇球迷，足球什麼也不是啊！